Hello，大家好，今日咧就同大家開箱第3代嘅 Labubu。耶！又係宇宙嘅顏色啊！佢咧有6隻宇宙嘅混色嘅，所以非常之靚。仲要最特別嘅特別版，係咪期待咗好耐咧？你係啊，最想要嗰隻隱藏本我啊！係啊，因為嗰隻 Secret 咧有一隻比較灰灰地嘅黑黑地嘅色啦，同埋佢哋棚牙係彩色嘅，非常之吸引。大家為咗買一段咧，就係為咗隻隱藏。咁都希望今日我哋會抽到隱藏啦。咁事不宜遲，開盒。好啦，咁我哋咧根據上網嘅資料啦，咁有人已經抽到隱藏噶啦。咁佢哋有講過咧，話好似最重咧就係隱藏版，所以咧手感咧就 feel 唔到佢邊盒重同唔重啦。但係咧，我哋已經用咗個最狡猾嘅方法，就係用磅，就磅咗呢兩盒係最重嘅，就120 gram 係啦。咁我哋就擺到最後先開啦，好唔好？咁 Jerry 不如你開第一盒先啊，最輕先啊，最輕先呢邊呢隻係啊。係咩色啊？呢隻 Happiness 係橙色啊，係一個金桔嘅檸檬色，係啊，佢有少少金桔同埋檸檬混合嘅，非常之靚喎。其實真係好靚喎，同埋咧，今次咧其實佢出嘅顏色咧真係比較特別，係因為佢每一隻都唔同。呢隻係歡樂啊！佢咧係橙色同一個蝦肉色嘅 mix 嚟嘅，甚至咧佢嗰個橙色咧非常之夏天嘅感覺，所以咧望落去咧非常之有呢個夏日歡樂嘅感覺。希望大家咧去到夏天孭住佢嘅時候咧，都會有呢個歡樂感覺啦。第二隻啦，我係我中意嘅綠色咧，有冇綠色？綠色真係，哦超靚！係佢，因為蘋果綠咧係幾靚嘅，同埋咧，我覺得佢6+8咧呢個嘅色係超靚，我最中意係綠色啦，寶寶。但係好似有啲歪歪地，幫佢靜下骨。隻耳仔好似係啊，隻耳仔少歪歪地。即係我覺得咧，大家真係好急住買嘅話咧，我覺得可以再等下先，即係唔好咁急住買。可能呢一代出得比較急啊，所以一個 QC 上面嘅問題咧都會賺少咧。同埋你見唔見到隻腳有少少斜 cut 咗向上？但係我覺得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佢隻手同塊面係唔同顏色，一隻手深色啲嘅咯。呢隻係平靜啊，佢係綠色，係一個蘋果6+8色啊，顏色咧非常之均勻，同埋咧呢隻瓜咧都有少少特別。同埋因為佢啲眼睛咧有少少閃靈靈，同頭先上一隻都好似，同埋咧鼻哥同牙齒都係綠色嘅，係啊，希望大家睇到佢都會平靜啲啦。好，左手邊呢個咧係1.0，右手邊呢個咧係3.0。咁我哋由頭講起咯喎。咁我咧基本上咧耳仔都見得到佢咧，基本上係鴛鴦咗嘅顏色噶啦。咁毛質咧都有少少改變咗，而家會變咗長毛啦，摸落去咧更加滑身嘅。以前嗰隻咧就比較可能有少少鞋，同埋佢咧有少少攣嘅感覺咧，會可能一嚿嚿嘅感覺。但係而家咧新嘅3.0改造咧變咗好滑嘅感覺啦。跟住就到眼睛啦，其實都見到咧。隻蛙咧就跟翻本身嘅顏色通，同埋而且咧帶有星星嘅閃閃嘅眼睛，係啦。咁我哋鼻哥咧依然都係跟翻本身隻蛙嘅顏色啦。但係咧佢嘴巴咧有少少特別唔同咗嘅喎，因為嘴巴咧條勾拉條線咧本身係黑色嘅，但係而家都改咗變咗綠色，同埋牙仔咧都有一點會變咗綠色嘅，係啦。咁我哋再對落啦，咁對落咧其實個肚仔上面嘅毛咧。其實咧3.0呢隻蛙咧，佢好特別嘅。咁佢每一隻購買嘅時候咧，都會有少少唔同嘅。有少少唔同係因為佢啲色咧都會有啲唔同。咁咧平時1.0呢隻咧，基本上咧隻都係一樣噶啦。但係3.0咧呢隻咧每一隻都會好獨特，有自己獨立嘅顏色同埋配搭嘅。好啦，再對落咧，我哋就會見到腳趾啦。腳趾咧上面你見唔見到1.0咧係冇指甲油嘅，但係咧3.0都係特別多咗一指甲油。係啦，呢個真係做得比較 detail 同埋比較靚嘅一個質感嘅感覺。好啦。同埋我哋呢個勾啦，咁你見唔見到以前嗰個勾咧會比較對比色大啲嘅，但係咧而家3.0呢個咧佢就會用咗啲唔同一樣嘅色通，但係依然個扣咧都有少少棘手嘅，因為咧本身咧如果我哋帶蛙出去嘅時候咧，無意中呢個位咧有少少棘住咗嘅話咧，其實隻蛙都好易跌。
希望啦 PodMart 啦會接受我哋呢個意見，佢亦都睇到呢條片咧，可以改進下呢個扣嗰個呢個扣嘅勾位，係啦，可能轉下第二個扣啊，或者第二種款式啦。第三隻啦，揀呢盒。第三隻，我哋都有個新嘅方法可以搖盒聽到隱藏，因為佢話咧入邊張卡咧隱藏係包住個膠，係膠袋包住個膠袋，包住個膠袋，所以佢個聲咧冇咁清脆啲係咪？佢哋話清脆啲，但係我熬過又好似唔係好覺。為咩咧？緊張啊！要試問佢哋話啦，呢又見到啦。誒啊 ，Lisa 嗰隻 Lisa 同款嗰隻，哇！其實真係幾靚喎，佢隻拼呢隻混色幾靚喎，黃色加粉紅色，同埋啲 QC 好似呢隻都幾好喎，同埋啲毛 OK 咯，毛量 OK 咯，就係但係好似長短手呢隻有啲長短手。好啦，呢隻咧就係幸忠誠啊，咁咧蛙咧就都可以喐動隻手嘅，但係咧腳隻就唔喐得嘅。咁佢顏色咧係粉紅色同黃色，係啦，上同埋啲毛咧其實都質量都還好嘅，但係咧隻手就可能隻色同我面爭少少啊。第四盒，我見到啲毛好似係紫色，幸運。哦，唔係啊，係村上隆嗰隻紅色啊。其實咧，我想話，我覺得幾靚喎。呢隻係代表愛。喂！咩啊？真係唔得喎！喂，啲 QC 咁奇怪嘅，喂唔得。幫你搽啲正骨水啊！阿 Sir，使唔使揾啲正骨水同你捽下㗎？唔使，我有藥仔交喎。咁仲好啦嚇。真係唔得，好奇怪喎！你睇下隻腳咁樣向上嘅喎，跟住之後咧個頭係歪嘅喎，見唔見到啊？係喎，個頭係歪咗嘅喎，跟住隻耳仔係向後嘅喎。喂 ，suppose 如果呢隻係第三代嘅話咧，其實應該越出越靚，同埋個 quality 應該係要越變越好，但係反而竟然咁樣，我有啲小失望。係喎，你梳咗毛又好似幾 OK 喎，好翻啲咯。係啊，因為梳咗毛之後咧，佢呢啲位咧好脹卜卜，所以都還好啦。但係啲耳仔真係不似預期咯。呢隻係愛啊，係 Lover，呢個非常之熊熊烈火嘅愛啊，同埋佢撞咗呢個深紅色加粉紅色咧。個感覺咧非常之有呢個情人節嘅感覺，甚至咧呢隻村上隆咧有咩過起身嘅，希望大家都中意村上隆嘅時候都可以望搶到一隻同村上隆一樣嘅愛嘅啦，Boo Boo。唔緊要，我哋最後兩盒咋？咁緊張啊？緊張啊！好，不如最後兩隻一齊開咗佢啦。會唔會隱藏咧？四萬開，攞出嚟1、2、3，幸運啊！好，呢隻色係 Lucky 幸運啊！咁佢咧都係一樣嘅，手都可以喐動，腳仔都可以轉下佢嘅，係啦。甚至咧呢隻顏色咧，粉色、紫色、粉藍色係所有女仔都好中意嘅顏色，甚至咧碧碧都非常之中意，碧碧都有講過話好想要佢，係啦。希望大家都中意呢隻色啦。哇！我想話唔得咯，隻蛙係佢真係需要去做按摩同推拿。我想話我哋呢隻，我要睇呢隻，好唔得啊！啲 QC 好唔得啊！我試下幫佢靜下骨先啦。哇！呢隻特別長喎，呢隻手。喂，唔係喎，我呢隻係靜唔到骨喎，你望下。試下先啦。佢隻腳係咬咗邊，咬柴喎。佢咬晒柴喎。愛莫能助啊，PodMart。呢隻係希望啊，咁佢咧顏色上咧有少少淺藍色同一個湖水藍色，咁基本上咧佢嘅顏色咧非常之有個海洋嘅感覺。大家望到大海嘅時候咧，唔知會唔會都會同大海許願呢？希望大家都抽到佢之後滿懷希望嘅世界。
即係我會覺得大家都認真講啊，喺 ProMart 都買咗好多嘢啊，都要一個保證啊，其他啲產品。但係呢次我有啲真係大失望喎！你睇下前後腳，佢好似跑步咁，即係你當一個好嘅寓意，佢就跑緊步咯。買都已經夠難買㗎啦，買完之後但係，就算你有得換貨都好，都係一個唔好嘅體驗咯。其實係啊，呢個係我覺得大家即係睇到呢條片 ，QC 要把一把關，真係正骨完，盡晒力㗎，都係咩？張文開晒咯喎，如何啊？啲料係靚嘅，但係個 QC 就真係好有進步空間咯，係啊。係啊，我覺得有少少令我卻步，係啦，所以我暫時性可能真係再等待下。好啦，大家都睇完呢條片啦，都歡迎大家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條片啦。如果有啲咩留言想講嘅，都可以打俾我哋嘅，咁我哋都會睇你嘅留言噶。張文，我哋仲有啲咩未做？冇啦，係咁先，好啦，拜拜。拜拜。